繼續。舉個例子啦，我哋係今年年頭嗰陣時3月份啦，咁我哋係上水一間中學就做一次中醫嘅嘉年華，咁我哋係其中一個參與者啦。咁我哋負責嗰 part 咧就係用脈診儀咁樣去檢測200位老師同埋學生，發現咧呢啲小朋友咧有3條經絡，主要經絡係出現咗問題嘅。咁其實佢會出現咗相對咩問題咧？腦供血不足，呢個就其中一個。第二樣嘢咧，蠢啲嘅咯喎，有機會唔夠瞓，我覺得係。咁第二樣嘢咧咩咧？就係嗰個有抑鬱，情輕度出問題60幾個%係有呢個情嘅。學生嘅自殺率係老人家之後嘅第2位高，係好多人驚。咁又另外就係腸胃差啦，我哋叫做即係消化唔好啦。咁呢個我哋叫係14歲到18歲。咁我哋再 further 呢樣嘢再去咧，我哋之前咪搞咗個活動嘅，喺嗰個一啲企業入邊。一啲 corporate 入邊，咁 corporate 入邊咧就2日啦，咁我哋 run 翻相同嘅測試啦。咁嗰啲人平均年齡咧都係講緊42歲啫，係啦，因為都係後生男女啦，叫做。咁個數字咧都 OK 嘅。咁佢有啲咩問題咧？第一就係脾經，即係話嗰啲咳嗽差咗。咁之後咧，有啲係肺經，咁另外咧就係啲膽經，係啦，又係焦慮。咁佢哋出現咗焦慮，同埋嗰個咳嗽會出現咗問題。講緊嗰啲40嚟歲啲人，其實30歲到40嚟歲嗰啲人咧，應該嗰個人最 strong 嗰個 range 嘅，最強壯嗰陣時嘅階段啦。